好啦，開始啦，開始。睇 NQ 先，咁咧 HSI 我哋仲 long 緊嘅，正常仲 long 緊，2679幾，我而家都仲 long 緊。等一陣啊，HSI 就嚟到啦，2679。268就未必啦，今晚暫時最高 TP 係喺呢個位，暫時已經日內嘅 TP 就即係基本上到晒啦，香港已經到晒，玩翻 NQ， 跟住金即刻好似金仲容易啲喎，睇下先，金未得，啲 VV 未齊，VV 未齊，睇翻 NQ， 專心玩 NQ 先。出咗個平 PM1 M3，但係其他未有 score 仍然都係負數嘅，因為你1 hour 向下 VV 全部向下 VV， 係啊，咁等一陣開埋個 trading view 先，原來大家喺下邊啊，等我落翻去下邊先咁樣，即係上緊嚟啊！我唔知道，大家上翻撳翻去交易室嗰度喎要，大家唔知喺邊度？上面啊，唔緊要，啱啱開始啫，等一陣。開埋個 trading view 先，等一陣啊，開埋 trading view 先。想咧同步，大家一齊睇到一樣嘅嘢。大家入齊嚟啦，應該係入齊晒。仲有幾個喺下邊，上緊嚟啦，見到啲人係啊，同啲 NQ 一樣上緊嚟。等我轉翻個熒幕先，等一陣啊。頭先講緊 NQ 咧出緊咗平 P 嘅，因為向下 TP 啱啱 M3、M5 咧行完，咁所以彈緊向下啲平 P 彈上嚟。咁香港就係頭先講到咧26800，即係今晚嘅 TP 啱啱行咗嘛，你見到呢度啱行咗，咁就回翻啲落去。咁所以咧就而家主要係睇緊即係 NQ 咯。NQ 要做升咧，起碼等到 ST 以上收咗班 M1 有 EMA 向上，EMA 向上先至得。咁同埋咧，我哋平時個 chat room， 即係我哋喺股票唔係呢度，股票去邊度？點解冇響過嘅？等下先 ，stock alert 係啦，stock alert 喺度。咁咧 stock alert 仲未好多向上，等佢向出多少少先出翻，即係你個股未得嘅時候咧，始終係爭啲嘅。有時咧啲指標撈唔到咧，就可以再撳多一次。因為啱啱開機咧有啲慢，我都係啱啱先至即係做完頭先嗰個週會堂啦，跟住而家我先至即係開翻啲嘢先。正常就即係做交易之前一定要開好㗎啦，前5分鐘你開定㗎啦，唔會好似我而家咁樣臨急抱佛腳咁撳。咁但係當然啦，而家個市係即係未喐嘅，咁啊等多陣。我先轉咗 full screen 先，等一陣下 full screen 呢度係咁樣睇 full screen。咁頭先講咧就係NQ 咧，佢喺呢度咧，你見到喺9點鐘開始，其實已經負70分一路，即係喺96幾嗰度咧打到落嚟，即係當然40點啦，當然即係出個平 P。咁你副圖都有人睇到嘅。金就再上緊頂，但係而家追亦都唔係路，因為頭先個影片同大家講，如果你喺 EMA
遠嘅時間或者係啲 TP 限咗好多嘅時候先追多一格咧，其實唔係好抵。即係你53追57，你4蚊 TP，但係 SL 下邊呢度最少都喺呢度44，你10蚊 SL 冇可能咁樣做。所以呢啲咧，就算你見到上唔需要去即係太介懷，佢要上咪上，唔緊要。今晚好似博值率最高仍然都係 HSI 即係我仲係講緊嘢。咁啊，睇下可唔可以，應該睇頭先個影片都有睇嘅，日圖 VV 咧有機會今日向上。今晚如果升過去800，升過800點嘅時候就向上。咁即係我見到啲局友推咗 all in 係咪啊？玩 HSI 周權啊嘛，周權應該好肥喎。咁樣玩法，咁樣上去會好肥係啦。咁我 VP 圖可能要717幫手擺一擺出嚟。用咩 VP 啊？我想要香港個 VP 圖啊。哦， VP 圖應該唔係好多，因為啱啱 roll 嘅啫。同埋 NQ 嗰個同埋金嗰個，因為我估 HSI 咧咁就直接上去㗎啦。你1 hour 都就嚟 VP up 咯，即係今個鐘頭內應該都唔應該回翻落去，除非你又喺度賤格話咩補裂口補翻呢度。但係我覺得唔係好大可能。希望呢次係真啦，即係嗰日就無啦啦有個傻仔無啦啦打槓桿超大基金，跟住爆鬼咗 Square Point 嗰條友。咁呢一群即真係睇住嚟斬㗎啦，斬完就上翻去，真係俾佢吹脹。唉，好好地係都要搞啲咁嘅嘢，花式自殺。好，睇翻 NQ 平 P 向上冇啊，仲係未有得做。你點解冇得做咧？因為你好簡單，你用呢邊都係啦，一樣㗎嘛。你用橙線，我哋平時嘅 average line，我哋有紅線，咁未有得做。股票嗰個點解仲未攞出嚟？撈多次先。咁跟住開埋股票嗰個雲圖啦，睇埋股票雲圖。分數都係啦，仲係負數，未變正數。你想做升，你起碼你唔好負數啦，同埋你連條 ST，即係我平時講，即係你大家玩開就知，你 ST 一定要喺上面，即係你個現價應該企喺我條橙線 FHST 上邊，你先容易做。而家係唔可以做，你去做沽又唔係啊，冇理由而家做沽，你冇 TP 嘛向下，冇 TP 近嗰啲格局冇 TP，冇得向下做。HSI 好理想，係啊 HSI 好理想，不過而家冇得再加注㗎啦，你坐定就坐定㗎啦。佢今日我估應該都係附近，而家暫時冇晒向上 TP 啊。暫時佢M5都行完，你成晚喺度都得，或者你聽朝咪試17,000咯。國慶日前一日啦已經係咪？聽日最後一個交易日，咁你搏，聽日可能27,000咯。如果你真係想搏，即係你如果而家入就一定過夜㗎啦。例如 SL 咪喺啲 gap 位再下邊少少咯，一般都係 set 呢啲。不過好衰佢，有時半夜出支一下唔知乜鬼針，扮一百張，跟住又一秒拉翻上去，即係要防嗰啲咯。所以頭先講做波段嘅就係你，即係如果你係做波段嘅，你 SL 就唔好太近咯。起碼最少係一 HST，最少一 HST，係啊。因為見到啲人開始 TP 啊，因為我哋都行晒，人哋 Algo 一樣都係咁嘅，有啲 gap up，有啲 gap down 咗嘅呢啲少嘢。咁冇咩交易動作可以做到呢度，會唔會係金咧？今晚做，但係而家先追都係追3蚊嘅咋，即係我當我而家拍落去啦，都係追3蚊嘅。Opening order filled. 哇！中喎，黐線！頭先頭先你可能未入嚟，我先開始前我喺度睇呢隻嘢，唉，太遲啦！呢隻係77喺度喎。咩事啊？你隻股票，你隻 APP 係黐撚咗線。 fuck 你 fuck 黐撚咗線。嗱，呢樣嘢我哋之後會講點樣揾呢堆嘢，我哋有啲特別嘅方法去揾到，真係中喎！呢一個我仲笑，我真係笑升好佢嗰晚全世界多冧啊！佢620幾蚊之後，我話下一條友傻啊，640蚊買 strike， 5%喎升價。跟住第二日升700蚊，你而家追700㗎咯喎，而家追716咯今晚。追啦！唔啦，我太遲啦。揾第二隻。頭先其實我哋係要將咧呢一啲有名嘅 alert，即係整個 alert 落去 M15 1hour 同埋1圖嘅。你應該整個 basket 一個 list 咧，淨係睇即係每一日更新就係更新呢一堆，咁佢咪會出 alert 咯。
即係我哋譬如我 filter 咗5隻到10隻咧，一般咁你就可以擺落去。哇！呢隻真係 big miss 喎，big miss。呢個各位谷友，我哋之後會講點樣揾呢啲嘢嘅。我哋而家有啲新嘅獨門工具，嗰啲就商業秘密啦。但係我哋會同你講邊一隻嘅。咁個 hit ratio 都真係幾高，我都唔知我啱啱先撳落去一睇，哇係有中，即係個 hit ratio 係高得好緊要係啦。咁睇翻 NQ 仲未開車，仲係向下啊嘛。你啲未啊！我啲拳都俾佢摸緊啦。唉，NQ 啊你話 NQ 拳啊？我唔係啊，啲正股啊，我覺得 Hims 同埋 SMCI。哦，磨緊啦，唔係你個 NQ 好似唔係冇咁順，點解一路你係開唔講未温到嘅？曲嘅？係咪可能我開得太多嘢啦部電腦，一路開唔到，等咗好耐，撈唔到出嚟，等多陣先。金係6蚊啊？係咩？係喎，我先撳咗掣，唔記得咗添。 Order cancelled. Closing order 你唔 filled. 提我唔記得食糊添。300，食咗。你可能都偷聽到我啲聲音。你唔講下6蚊，我唔記得咗。我先做一張仔，我喺呢度入嘅，不過都唔夠10蚊，都係8蚊。冇啊，因為我頭先我係睇呢一個咧357同埋呢個357，佢兩個357嘛。咁跟住第三個1H 又係357，即係你 coincident 有同時間有3個地方都係指向上同一個位。咁我咪播，但係我播細住，因為我反 M10 MST 嗰個VV 個 VV 唔啱啊，頭先入嗰陣，咁所以我入得好細住呢下。冇緊要啦，開市前咁啊呢口唔係開市後，我係專注做開市後嘅嘢嘅，係啦。等陣啊，做少少 trade 先，等陣。嗰個工具咧，之後我哋都會有機會寫埋落 TG 俾大家睇，即係每日有啲移動。點解要自己寫咧？因為盤幅圖你哋咪見到啲咩移動嘅，嗰啲掃唔晒嘅。我哋要嗰啲 criteria 咧，同基本嗰啲係有好大出入，即係我哋有好啲特別嘅方法去掃一啲冇人睇到嘅嘢出嚟。咁譬如頭先嗰隻我都唔知咩嘅，純粹見到嗰隻有移動，咁所以你見到我有個 list 喺度。睇下呢隻先，呢隻點啊而家？MBIS 翻咗山喎，112啊，實升添喎頭先出 M15啊，算啦，是但啦，玩第二隻啦。係啊，即係咁講，其實個 hit ratio 係真係好高，睇你坐唔坐到。即係呢個又係嗰個問題，就係你做波段就係做日內，做波段就捱唔到噶啦。即係做日內就捱唔到啦。就日內，如果你喺我哋上星期咪喺呢度食嘅，我記得114度食咗。如果你再入翻做日內就冇得等㗎啦。呢度你磨呢段時間，你如果買得近嘅個時間值買得近嘅死硬，你買得遠就食到，但係即係你要唔好買太近，可能1個月嘅咁你咪坐到咯。即係所以工具上都要留意。如果你買正股更加冇問題啦，但係你正股贏唔得多嘛，你想買贏得多定係買期權？買期權你買 out of money 5% 以上105%咯，即係現價成105%揾個 strike，或者揾翻啲即係多人買啲 OI 多嘅1個月嘅期權咯，咁可以玩嗰啲。仲有咩咧？NQ 得未？NQ 有啦，NQ 翻嚟啦，玩一口啦，大家可以入場。Opening order filled. 入咗場啦。Order cancelled. 入了場。入場啊！大家 SMCI 啊，嗱嚟啦！嚇咩啊？一入場17啊，即刻1秒咋？888 1秒入咗去，哇！一夜衝到927，大家都係睇到呢個位啦，即係大家都係嗱919呢度咯，即係大家都睇緊嗰個位，根本就係大家都係睇同一樣嘢。我早幾秒入啫嘛，其實就係嗰幾秒咯，幾秒就20蚊啦已經。即係大家好多 L 稿，大家觸發一模一樣，入場嘅原因一模一樣，大家都係咁樣睇啲 L 稿。 Order cancelled. 入多少少先， Closing order filled. 入多少少先，係啊，即係好多時大家直播住，即係有時太耐冇同大家直播咁玩。香港就難啲啦，咁啊 NQ 即係佢成交量多，咁啊夜晚有時間唔先同大家即係吹下水又玩咁會好啲。氣氛係唔錯嘅，咁最衰就係佢日圖個 VV 向下，即係我純粹估佢可能升翻去頭先嗰啲阻力，其實250收緊㗎咋，會上去㗎，會上去㗎。咁咯，嗱呢度咯，你 M 唔係因為你95嘅都唔係好多啫喎，40點咗得，40點啊，是但咯，40點。你睇先 NQ 升，其他未升係咯，OK 啦係嘛，係咯。
係啊，風險管理好重要噶。嗱 M3出緊實升啦，出埋實升就搞掂㗎啦呢度。嗱睇下嗰啲 VB 出嚟未啦？嗱你嗰啲stock news 有啦，跟住我哋stock 啦，仲係未出到，等緊啲向上。如果你一陣一扎嘭一聲一扎咧，大家知咩事㗎啦？不過而家都知咩事㗎啦，入咗係咪先？嗱精神啦呢口，俾個95咩我哋啦好唔好？直播俾個面好冇？956 956 Opening order filled. 956。大家聽到我喺度做緊吹嘅，我買咗啲 QQQ 嘅 T0，不過即係大家唔即係我覺得呢一口係今晚嘅送分題咯，簡單嚟講。咁所以我買得有少少大嘅。 Order cancelled. Closing 有 order 啲 filled. 你哋聽大到鑊嘢添。係咩？我啱啱 test 緊一段 VB 曲咧，然後我 delete 咗我自己段 database 嗰段曲，仆街！唔係你喺你個點攞翻出嚟㗎？有㗎，你喺個 folder 度 right click 跟住 restore 有個掣叫咩還原唔知咩幾多小時前嘅嘢，你可以揾到嘅。等我吹埋先同你啫。你上網揾下有方法還原㗎，即係就算你唔小心 delete 嗰啲。show history 係啊，show history 有嘅，有係啊，即係你好似掉嗰啲嚇掉到我賴嗰啲前女友嘅相片，即刻 right click 咁就揾得翻㗎，係好簡單嘅。anyway 我哋上緊951㗎啦，而家即係如果有直播嘅，大家聽到啦嚇。冇直播嘅就幫你唔到㗎嘛。即係大家再開心就係啦，直播一路一齊買一齊贏，係咪先？一齊買一齊贏最開心啊！咁上緊去，等多陣咯。希望玩完呢口，即係呢口我買大嘅，因為我見即係第一下，我喺呢度一出，即係佢想閃883啊嘛，佢一閃我即係嗌大人買，講完講唔知5秒到已經飆緊咗上嚟，超快。我未食嘅，一口都未食，因為啱啱先至 TP1啫嘛，俾多少少，因為好近啫嘛，你951同919應該 OK，同埋你啲 VV 都未齊。頭先講緊邊度？頭先 NQ 嘅呢度咯，呢開始有咯 MS、Microsoft、Google 升緊，哎呀等緊衰鬼啊！今日我個 TP 我個 Trading View 唔知出唔到我想要嗰個 Market Edge 都出唔到啊！咁搞笑，唔知係咪我直播緊咧嗰啲 RAM 唔夠，佢好似出極都出唔到我想要即係 Market Edge 咧，想出個表俾大家睇方便啲，等一陣擺界先。anyway 呢口應該係食到嘅。Netflix 就上啦，大家見到 Netflix 就上。咁睇下啲新聞先啦，我哋新聞喺邊度啊？新聞宏觀新聞啦，我哋有好多唔同新聞，大家知道我哋所有而家擺晒喺個 group 度啦，街外冇得睇嘅，係啊，全部都係自己有睇。咁睇下先，關稅係啦，所有我哋新聞我哋一定係最快，全世界最快一定係我哋，唔使睇，冇地方快我哋。咁跟住而家我哋股票嗰啲 list 咧，我都分開咗，股票嗰啲就擺咗另一格度。咁好多時有啲突發股票咧，你係可以食到嘅，即係如果你全晚都去睇住，基本上你係好有優勢㗎。即係我哋真係我同你講，如果有人可以提供呢啲 service，我唔介意俾呢個錢。真係我去睇，我調翻轉我去睇，我唔再整呢個叫有人幫我整晒啲嘢，我好開心。係啊，咁而家 keep 住連期權我哋都整埋，即係期權嘅異動，其實自動已經有 alert send 落去 DC，不過等成熟整好晒，我哋先上即係公開。咁暫時未公開，我哋自己我同77即係封測緊，係啦。咁有好多人都即係唔同嘅谷友俾到啲意見我哋啦，咁我哋都盡力將佢即係擺落個 tools 度，咁希望嗰嚿嘢整得 OK 咁啊，命中率高咁啊推出嚟俾大家用。因為費事測試階段咧，俾大家用，我驚即係大家擺太多錢落去，咁即係未成熟嘅時候，咁你玩具嘅時候，你起碼唔好擺太多錢，但有時我同你講你都唔聽㗎啦，係咪先？即係我嗌你唔好擺咁多錢，你都係我現，即係你見到我啲鋪中，我現點知就係嗰鋪唔中咁冇計啊！即係唔想出現呢啲咁嘅情況。嗱，唉，716真係得啦呢隻劉明，716應該係得嘅。翻呢度先，咦，都係未得未啊？956，我就要951啫喎，唔係956，我差頭先差幾多？差7點啫嘛，頭先差7點。你係咪玩緊601 QQQ？QQ 今日？你玩緊601係咪啊？唔係啊，我玩多少少唔使啊。打。我玩多少少，我玩到2，因為我見601.556啊嘛，同埋你上面有604嘅，咁你正常買602㗎啦，起碼正常買602，你唔會買咁貼。你知佢會衝上去501.5嗰陣會食啲咯。唉，終於撈到啦！
等咗幾耐呢個表嗱，大家見啱到少少啦，成條綠色，咁我買升咯，好簡單啫，係咪？有綠紅就嚟色咪買壓到上去咯950。係啊，你見到 GC 咪即係跌緊咯，係咪先？即係唔係跌緊，即係起碼唔係升緊咯，係咪先？咁你好簡單，你唔會錯啊！你見到呢啲寫住 sell，跟住有少少仲係紅嘅，咪唔做咯，直接 skip 咯。你 Bitcoin buy 加超強信息啊，你咪走去睇下咯。我冇睇 Bitcoin，但係我就咁睇個表咪知應該係做升。咁HSI 頭先就行完，所以咪冇咯，冇色有紅有綠係咪？NQ 仲係好多都係綠色嘅，咁啊大家知道應該向上做。其實等啦，而家你中意食就食，唔食就唔食咯，係咯。紅與黑魚啲會㗎，會喺嗰度。紅與黑魚嗰啲咪喺雲觀嗰度出咯，應該會係啦。總之唔係 stock 嘅就會擺咗雲觀，唔係 stock 又唔係又唔係開卷有益。開卷有益大家知未啦？我哋啲一啲即係新聞啊，一啲華爾街嘅新聞咁，大家唔會睇到嘅嘢，咁我擺嗰度俾大家睇。食糊嚕，食糊嚕，食等下先。951，係啊，等下先，我得閒。啊等先，我唔係好得閒。我都嚼啲先。等我食少糊先，等一陣下大家操作下先。因為食唔食咧，佢又會嘅，因為縮得好快啊。等我一陣。係啊，稍等一陣。大家有直播即係聽到㗎啦，係啊。 9。係啊，我覺得咁樣去帶住大家玩咧，應該會大家覺得舒服啲可能係，但係我唔可以成日咁做，因為我唔可以長期講嘢，喉嚨唔係好舒服。咁同埋唔係成日咁靜啦，屋企係咪先？咁跟住又唔係成日有精神啦。有時譬如如果我求嗰晚係如果會大波幅挫得好勁嘅，咁要好專心咁我就唔會開啦。今晚我點解開？因為我覺得應該係啲慢嘅嗰啲 momentum 好慢，同埋得一個 TP 啫嘛，你 M15咁你。單邊咁咪做咯，係啊，我都係等你。大家見到啊，我唔係即刻做嘅，一開始我都係等嘅。嗱，譬如你金都係啦，你向下做一定知㗎，你睇到㗎嘛？你頭先如果大家開住個指標，你就知無啦紅 Q 晒，喂 sell 減係人都知跌啦。你咁都唔知嘅，咁啊去 GC 咯，呢度寫㗎嘛。而家嗱105分做跌啦，已經一路全部寫住跌，你冇理由去做升啦，係咪先？呢個開始嗱，最簡單開始出 TP。跟住出分數standard 㗎啦，係咪先？跟住做，跟住個表係咪？咁跟住我哋仲有即係我想撈埋個 US 嘅 stock 嘅，因為我哋啲指標即係更新得太快，大家都知道，所以指 C 添喎，但係應該要走啲，記住頭先有走啊，因為更新得太快，我哋而家啲教學之前嗰啲舊教學咧追極都追唔切啊！即係我又衰嘅，一路係咁出啲新嘢俾大家。即係我一諗到啲咩或者見到有啲好嘅嘢，我又會想去寫出嚟㗎啦嘛。咁我覺得原本大家都知啦，淨係得個指標㗎嘛，跟住呢啲表冇咁。但係好多人反映話，特別是有啲斯拉克啊，或者係好多唔同嘅老人家都有㗎，我哋50-60歲嘅谷友都有㗎，大家唔知道啊。揸住拐杖嘅都有啊，見過阿公阿伯。咁但係佢哋話反而唔係咁慢，但係好中意做呢樣嘢，咁就即係我點解要整呢啲？就係我紅綠燈咁，大家就佢哋就容易啲理解咯。係等大家唔同嘅年齡嘅谷友都可以用到嗰啲資源，即係希望大家唔係話淨係俾某啲好叻嘅谷友或者係啲反應快嘅谷友，唔係咁。即係我宗旨就係我想個個人都做到同一樣嘢，咁啊個個都睇得明嘅，即係阿婆阿公都睇得明嘅嗰啲先叫做成功咯。係嗱，大家睇到啊嚟到啦，追到，唉，終於撈到啦，好開心。咁呢個表就係我哋即係大嘅股票啦，大家可以即係 double click 落去改到噶嘛，大家知道㗎啦。即係想改邊就自己改。咁但係呢啲就係權重股啦，係咪先？權重股全部都綠色嘅，咁但係佢唔算好綠嘅啫，即係AVGO 係超勁啦，AMD 超勁啦，跟住呢啲係差嘅 Tesla 係差嘅，咁呢啲都係 buy 㗎，weak buy 起碼都係 buy 多，咁你就知今日多數都係升咯。即係其實真係好容易判㗎啦，而家即係冇咩藉口話唔去做交易。即係如果你好簡單啊，你用我嘅指標都做唔到交易咧，其實真係你去邊度都好難贏到錢嘅。即係特別是 NQ 金，我唔講其他，淨係呢兩個指標係應該係要即係做到贏嘅呢啲係啦。咁你頭先如果你當你有兩注嘅，咁你頭先食咗一注咪做一注咪推 B 去橙色線咯，係咪？大家知道啦，橙色線就係我哋嘅 average 牛紅線咁910幾916，咁你又推上去啫嘛，嗱一路而家上，咁你仲有咩 TP 好簡單你嗱。TP 咪拉落去啦，呢度有一堆啦，M3 又有 TP 啦，嗱M15又有 M15去到24983，即係正常。我下一注係幾時食啊？咁咪983咯，係咪先？咁983咯，咁或者係嗰啲 BB 啊，或者係嗰啲圖突然間差到好緊要，或者有新聞出咯。咁所有嘢其實個市能夠喐嘅所有 factor 基本上我哋寫晒喺度啦。你嗱 NQ 就係由股票組合出嚟嘅。跟住呢度又有齊所有 time frame momentum，所有 algo， 即係簡單嚟講，所有出邊華爾街嘅 algo，有啲係 base on M1 嘅，有啲 base on M5 嘅、M15 嘅，全部都俾我立晒翻嚟。
仲要係用個好 systematic 系統嘅方法去睇。你有開到，其實你一定贏。你冇理由估錯方向，你唔會錯得去邊嘅。我嚟講真係唔會錯得去邊。你撐嘅咧，我見到就係撐心態。所以頭先特登開個週會就講埋心態，包埋心態，包埋個轉馬。上星期嗰個週會應該配合埋呢樣嘢係冇得輸嘅，即係冇得輸。你所有嘢齊晒，即係唔同金佢突然間可以話我錯你夾你10蚊冇原因夾你10蚊，呢個唔得，因為股票實在太多，你冇得控制晒，又大係咪先？個 market cap 又大，咁你佢一轉突然間全部轉紅，你一定睇到嘅呢度，即刻見到呢度即刻轉紅，你就知你起碼唔做 put 你都即刻斬晒所有好倉啦，係咪先？即係呢樣就係我哋個指標勁嘅地方，就係哇我哋嘅日內交易係做得好完美，咁所以你就算唔去做過嘢，你應該都賺到好多錢。因為本身期權、期貨全部都係自帶槓桿，本身佢就係用緊細嘅錢賭一個好大嘅注碼，佢淨係收你個 margin 啫嘛，即係收你個倉位費。咁佢唔係話收足你成個錢噶嘛。咁所以其實本身佢已經係帶緊一個槓桿嘅作用嘅時候，你唔好再拉大槓桿。咩意思就係你用 IB 嚟買家冇問題，用 CFD 嘅時候，喂你1萬蚊正常應該係15,000先打一張 MNC 或者NQ 嘅，即係兩蚊嘅 NQ 啦，或者係0.1嘅MGC 啊，即係0.1嘅 XAU。喂，咁你打2倍3倍嘅時候，你對住你本身嗰樣嘢已經係槓桿緊嘅時候，再加個槓桿上去，你咪好容易爆。即係好多時就係欲速則不達，即係你想好快贏大錢嘅時候，但係你投入嘅錢又少，你又要馬兒好，又要馬兒不吃草，咁係唔得嘅。咁佢咪整爆你咯，好易啫嘛，佢錯爆你唔好話10蚊金5蚊金都錯爆你咯，咁你冇得玩。即係頭文字 D 就話啦，咩啊？留得低嘅咧，有命嘅啫，先至係冠軍，即係先至係冠軍，係啦，即係大家記得㗎啦。阿木講嘅呢句係嘛？唔知阿木講係邊個講，唔記得咗。咁啊，即係記住一樣嘢，唔好令到自己好容易俾佢夾爆，即係槓桿注意。咁你跟住指標去做，應該係冇問題嘅。咁而家剩翻個口就睇下幾時食到啦，而家唔知。反而啲 HSI 係咪已經落翻去啦？係啦，落翻去啦。平 C 咁啊落翻去，咁啊有啲向下指標，可能都會行埋，因為 volume 少啊嘛，突然間夾一夾啲新嘅好倉，即係有啲人高追啊嘛，268先高追，一嘢夾落嚟夾翻100零點合理啊！聽朝開市又當冇事上翻去，咁呢啲唔知噶嘛？你當點解成日頭先上一個週會同大家講，我未必要過嘢，可能日內交易其實真係我諗完之後都係日內交易比較適合大家，就係因為即係好多人唔想夜晚，譬如夜晚你開翻個牛嘅時候，哇睇到啲嘢夾翻上嚟冇贏錢，跟住又唔開心，第二朝又唔開心，又想追，咁咪影響晒全日咯。反而你每日日清瞓覺瞓得安心，你唔會扎醒，唔會半夜想睇手機。咁你個人狀態好，你一路日日都好好，係咁同埋你賺錢都唔見得少咗，因為我哋可以賺到盡，用個 TP 用個系統，其實我捉到晒所有嘢，咁唔需要擔心話賺少咗，係啊，即係最緊要揀啱自己嘅風格咯。咁我自己都係覺得日內我有 edge 咁我做日內多咯，我日內可以放大全頭，所以頭先我喺呢度打上嚟用 T0嘅 QQQ 呢個100幾%，好少㗎咋，但係可以100幾%㗎啦已經，即係你要知道。槓桿係有啲時間你係可以推槓桿，即係你攞住兩隻碟咁，你咪推大咯，all in 唔係嗰時屙幾時屙係咪先？係咪先？咁即係要控制，即係好多樣嘢心態啦，工具嘅使用啦，即係槓桿啦，用幾多槓桿，打幾大啊？點樣分住？咁頭先都講過晒。咁實戰都係要慢慢即係洗出嚟，跟住寫即係你做完一頭之後完啦，完晒所有你平晒倉，你咪。寫翻頭先嗰個交易記錄咯，即係今日話做咗啲咩 trade 啊，孖翻低贏定輸啊，點解贏點解輸，唔係話我行跟住 M15贏，跟住白食字入一入就上啦，TP 一食咗，TP 二又食咗，咁咪贏咯，咁就完㗎啦。即係你日日都咁 mark 有咩好處就係令到自己提升自己嘅信念，即係好多時咧你 hold 唔住嗰注，可能佢完全冇一個，即係你 hold 唔住嘅就係佢又冇掂 TP 又冇一點 SL 就走咗，或者贏少少即刻走，可能輸完跟住贏少少即刻走，就係因為個信念咯。如果你信嗰樣嘢係 work 嘅，你就唔會驚去 SL， 即係你知道 SL 一兩口好正常。SL 完你細 SL 換大 TP 總會贏得翻嚟。係啊，今日分享即係唔係分享嘅，即係叫做一齊去玩啫。咁我記錄到呢度，後邊應該我估都係應該 OK 嘅。咁大家玩埋下後咯，係啊。咁我哋翻去文字嘅直播，因為我唔係可以講到太耐嘢，把聲又沙咗啦，即係比較少講嘢。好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